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中原地產，我係 Stella。今日嚟到又一村內街嘅花圃街，介紹件天台特色單位，我哋一齊望下。呢度係又一村內街花圃街15號一個高層單位，實用1153尺。咁呢間好大，實用率好高。咁呢個景呢，同埋係好靚嘅，望翻公園景啦，望翻達之路係好開揚嘅景。同埋呢間樓底好高，高樓底實用率高。哇！你睇下呢個飯廳，飯廳呢望咩呢？望翻啲樹喎，望翻啲樹景啦。咁一入嚟呢，左邊就係個廚房、工人套房。咁呢間就要大濕噶啦，冇裝修，兩邊房啦，咁所以都好慳位。嗱，睇啲房幾大，呢3間房都係望翻個公園景喎。呢個客廁，另一邊係主人套房。仲有呢個超過500尺嘅大天台，好好用啊！呢個天台，呢間尺價平，景觀開揚。如果大家有興趣，歡迎隨時 call 我啊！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